哦，好啊，唔該晒，好。係，我等佢啊。哇！話咁快就搞掂啦，真係幾分鐘。因為佢有香港特色，雖然係一個韓式小食，但係咧佢係1毫子啊，香港嘅1毫子啊。咁外表咧我就好滿意啦。咁不如睇下好唔好食啦。仲有佢哋好 nice 啊，送咗啲佢哋最新品啊。佢哋係叫做曲奇餅，裏面有勁大塊牛油㗎。陣間先試啦，等我試咗熱辣辣嘅先。哇！食呢個餅最緊要係咩啊？係打卡。嗱，記住打卡嘅方法係一定要錄像喎，因為大家睇住啦。好熱，好，好。哇！唔得先，真係好熱，我要攞張紙巾。唔該。咁熱，大家睇住佢嘅熱辣辣嘅煙啊！噔噔噔，20嗱記咩？新㗎，2025年㗎。哇！睇下幾長啊，可以拉到。哇！熱辣辣㗎。而家食嘢最緊要咩啊？係可以順便打埋卡啊！呢個型咯，仲有得食有得玩。好啦，玩完食物之後，我哋都要試下嘅。之後啲熱，我啲後悔咁快炆，因為我而家隻手都感覺到熱。等我試下先。我覺得咧芝士鹹鹹地，配翻埋個餅甜甜地嘅餅咧就幾好味。咁啊，我啊覺得可能因為啱啱整就即刻食啦。個餅咧係偏軟嘅，我覺得咧我中意食可能個質感再硬少少。可能咧你熱嘅餅，可能擺分零鐘可能會硬啲，我覺得個口感仲好食添。但係我好中意佢嗰個味道咧，個餅係唔會話太甜，跟住再加埋芝士鹹鹹地嘅鹹香味咧，我覺得好 match 咯。不過我想再拉絲。雖然有啲核突咁樣，我啲紙巾，你睇下，哇！啲芝士幾咁足料，哇！OK， 呢個推介，大家嚟記住食呢個，又可以影相打卡，又可以玩，有得玩有得食，40蚊。哇！葵港呢度咧，簡直係走進呢個潮流嘅尖端啊！呢度你睇下，都有而家好興嗰啲咧個人唱 K 房啊！咁咧15分鐘係40蚊，25分鐘係60蚊，15分鐘應該唱到3-4首歌㗎咯喎！嗱，呢個真實情況，你睇下望入去係 full 㗎，呢度全部都有人唱緊歌㗎。哇！呢度幾好啊，有得玩有得食，跟住買完啲家庭用品，唱翻首歌先翻屋企，搞掂。我諗住使唔使試下呢度嘅咖喱魚蛋？因為咧，我覺得魚蛋最緊要係咩咧？係要食陳，係咪陳皮魚蛋嚟㗎？唔係，我哋同緊咖喱魚蛋。哦，唔該。我哋揾下。我想講咧，咖喱魚蛋咧就係香港人嘅精髓。咖喱魚蛋之外，除咗啲好爽口彈牙嗰啲魚蛋之外，我覺得食街邊檔最緊要係食陳皮嘅魚蛋。雖然佢可能喺個魚肉比例上少一啲，但係仲有陳皮味同埋麵粉先至係嘅精髓。我哋揾下先。哇！嚟到呢個頂樓啦，就係最多食店嘅，睇下咩食先。嗱，一嚟到就見到呢個香港港式嘅小丸子。坦白講咧，章魚丸咧，我喺香港只係食某間銅鑼灣嘅紙百貨公司地庫嗰間嘅啫，因為咧嗰度嘅皮最薄，章魚最大最彈牙，味道最正宗。其他好多鋪頭有好多唔同配料嗰啲咧，就未必係我心水，所以我再睇下咩食先。誒，可唔可以試下？可以啊，唔該。有即場做嘅空氣肉乾喎，空氣肉乾。如果咧，你覺得平時我哋飲嘅廢水，即係嗰啲手搖飲品唔健康，呢度咧係有鮮果汁嘅即榨。陣間買翻杯先。
幾好喎，因為咧我成日覺得咧，我都幾中意飲嗰啲手搖飲品，但係覺得太多糖啦，有時呢啲夠健康，即係陣間買翻杯鮮榨果汁。其實咧我知道咧生果都有果糖，所以呢個幾好喎，幾好。楊桃雪梨蘋果一樣決定，唔該。楊桃雪梨蘋果，要大杯嘅。楊桃雪梨蘋果要大。20蚊係咪都係20蚊就呢個杯。哦25就25就呢個杯。我要大啦咁。25。係啊，唔該。幾好！頭先咧，我仲喺度諗緊，陣間介紹咩手搖飲品好咧？跟住我諗好多糖㗎喎，已經過 quota 啦。今個月唔知飲咗3、4杯啦。咁我就見到個鮮榨果汁啦。咁啊，介紹俾大家啦。其實咧，每杯平均咧都係廿蚊，大杯25蚊，仲平過手搖飲品啊，同埋健康啲嘛。雖然話果糖，但係起碼都係天然嘅糖啦。哇！咁快就有啦，我自己都唔記得叫咩，講多次。楊桃雪梨蘋果，啱我口味。點解我叫呢個 combination 咧？唔係嗰啲橙汁啊、芒果汁咧，就因為我覺得太多糖啊嗰啲都蘋果少啲，楊桃又酸酸地，梨啊清熱 ，good 啊！哇！呢度有一啲咧懷舊小食啊，不過由細到大，我阿媽都唔俾我食啊。係啊，你因為咧，佢話咧驚處理唔衞生啊。咁其實咧，我大個咗都係同意嘅，所以我一向都唔食。呢度好多飲品店，我就係驚呢啲會，唔係喎，呢個都大，都好多選擇喎。同埋呢度好近住宅區啊，我覺得呢度 OK 啊，就係咧你屋企炸又要買生果又要剩，喺呢度翻屋企前買翻杯方便。哇！仲有炸雞店，哇！有 yogurt drink，呢間。其實咧，我中意食嗰啲滷水串㗎，等我哋食下先。呢個係魚蛋嚟，係咪陳皮魚蛋嚟？哇！我終於揾到啦！食街邊檔嘅咖喱魚蛋，最緊要係陳皮魚蛋啊！要一串陳皮魚蛋。等我叫埋嗰邊嗰啲先，跟住一次過。除咗陳皮魚蛋之外，呢度有好多懷舊嘅小食喎，滷水串啊！你哋中唔中意食㗎？我相信呢啲係好多香港人嘅集體回憶嚟嘅。OK。食埋香港人另一集體回憶，呢個滷水小食。我覺得食生腸最緊要係咩？係夠彈牙，啲做到霎霎聲啊！加埋佢啲咖喱醬就更加好食。呢度有得值得推介。我見到有好多人嘅相喺度啊！果然唔係假嘅宣傳，係真係口碑話佢好食喎。哇！好香嘅蛋味啊，綠色全部都係綠色。呢度咧就係開心果甜品餐啦，有呢個開心果奶啦，你睇下奶樽嚟。然之後就開心果雞蛋仔啊，呢個雞蛋仔唔單止有呢個開心果醬喺裡面，係仲有麻薯嘅，等我試下先，掹開佢睇下會唔會見到麻薯拉絲？哇！見唔見到啊？拉開有啲麻薯喺度㗎，我最中意食嗰啲好 Q 彈嘅嘢食啊！得試下先。好香嘅開心果味，再加埋啲麻薯，一啲軟糯嘅口感，同埋雞蛋仔味正。因為我本身其實已經好中意食雞蛋仔㗎啦，不過通常咧食完味，估唔到同開心果都幾夾㗎喎。同埋我中意麻薯嗰種口感，總之有麻薯嘅我都好中意啊。
同埋新鮮熱辣啊！俾燜多次俾大家睇，哇！其實咧頭先我落柯打嘅時候咧，我覺得有啲貴㗎，因為咧平時我食啲雞蛋仔，最出名咧旺角嗰間啊嗰啲咧，可能都係30蚊到啦，原味呢度45蚊，但係抵嘅。我覺得因為佢有麻薯啦，同埋喺開心果裏面，佢唔係開心果醬嚟㗎，有開心果醬你會見到粒粒嘅開心果裏面嘅。講咁多，咁就買先啦。係，好。食呢個開心果全餐又點得呢個開心果奶咧？飲之前要熬勻佢，頭先唔記得熬，我而家熬一熬佢啊！試下先。可能我呢個溝得唔勻，所以咧就係飲到鮮奶味嘅，唔怪得知佢俾支飲筒我啦，要撈勻佢。咁咧，我覺得呢個打卡一流喎，幾 Q，係咪好耐未試用奶樽飲嘢咧？等我而家都開個過嚟飲啦。如果你呢個打完卡之後咧，可以開埋個飲筒飲啦，咁啊方便啲，同埋嗰啲開心果醬亦都可以撈勻啲。仔，你識唔識咁嘅？哇！喺度間滄海遺珠啊，一間平民嘅商場裏面，竟然有 cocktail 買，仲要係好多選款擇，仲有得即時做㗎，正喎！我頭先見到30幾蚊杯咋，正過手搖飲品啦。如果你中意飲 cocktail 嘅話，哇！我覺得咧呢次葵港之旅好滿足啊，因為咧我食咗好多唔同嘅小食，一次過滿足晒好多願望。嗱，咁咧我有個私心推介啊，我最中意就係傳聞中話用300隻蝦整嘅超級蝦拉麵啊！個湯底真係我 favourite 啊！我覺得咧我每個月最中意食一次啊，60幾蚊有咁多隻蝦，喺呢度嚟講咧係貴啲嘅小食嚟嘅。但係你諗下，平時啊，你是但啊去呢個快餐店啊食個焗飯都要價錢啦，咁所以我覺得60幾蚊係值嘅，因為啲蝦湯真係好濃郁啊！今日如果只有俾我揀一樣嘢嘅話，我會揀個蝦拉麵。